歡迎大家睇呢個東岸生活誌。咁我而家咧係喺加拿大嚇嘅東岸。呢個幾禮拜咧，我唔知點解啦，可能係 Facebook 又好，尤其是係YouTube 又好，嗰個 algorithm 咧就成日咧就指咗我去一啲嘅片。咁有一個係有訂閱嘅，咁呢一個就係綠豆。另外一啲咧我就完全係冇訂閱㗎。咁但係呢啲咧好多嘅台咧都係來自咧就係英國嚇。因為而家咧大家都知道啦嚇 BNO 嗰度5+1啦，嗰個5咧就即係差唔多，就應該好多嘅香港人，如果真係5年幾前啊係去英國嘅話咧，而家個5咧就已經係完成咗㗎啦嚇。有好多咧，亦都係申請緊呢個永居嘅嚇，跟住咧就係入籍，咁呢個就係佢哋嘅途徑啦。唔知係咪因為咁嘅緣故咧？無論喺綠豆又好啊，其他喺香港人移居咗去英國啊咁樣咧，就好多嘅片咧就彈咗出嚟。嗱，我完全咧就除咗綠豆咯，完全係冇乜嘢嘅關係啊，冇話睇過佢哋。佢彈咗出嚟。有陣時咧就係有一啲咧，譬如就算綠豆都係啦嚇。就係話咧，有一啲嘅香港人咧就係決定係留低，咁有好多嘅香港人咧，即係彈出嚟嗰啲咧，尤其是就係講即係無論係自己嗰個嘅台主喺度訪問又好，綠豆又好啦嚇，咁就講一啲嘅香港嘅人咧，就係而家咧就回流啦咁。我喺呢度咧就首先就講一樣嘢啦。我唔係話要 judge 要判斷喂，回流係啱，回流係錯，呢個完全唔係，因為始終大家都喺一個自由嘅社會裏邊，可以自由出入，有自己自由嘅言論，自己嘅睇法。咁我唔係生活喺英國，我亦都唔係佢哋嘅背景啦，咁我係唔可以係判斷佢哋喂，咁樣係啱，咁樣係唔啱。咁呢個咧，即係如果我判斷咧，就係我錯嚇。咁所以我就唔做判斷。咁呢個每個人咧，各人自己嗰一啲嘅反應啦嚇。咁但係咧，睇見咁多個嘅訪問佢哋講自述咁有幾個嘅共通點㗎。咁我而家咧就講下咁無論你係喺加拿大呢5年內嚟嘅，或者喺英國呢5-6年內係去咗英國拎住個 BNO 嘅，亦都好啦嚇。咁就即係可以大家即係平心靜氣嘅討論下呢一個喺加拿大好，尤其是喺英國好定居或者唔定居嘅問題。第一個嘅共通點啦，好多咧就係話，喂，我啲英文唔好，要咁樣講咧，我係即係而家係40幾歲啦，係即係唔掂啊，即係學唔到啊，唔得流利啊咁樣樣。咁呢一個咧係真嘅，尤其是有好多話要回流嗰啲咧，佢自己自認咧係我40幾歲，我嗰陣即係我咧就讀到中學咧就唔讀㗎啦。有一啲咧就話咧佢係根本就未中學畢業嘅，咁但係喺香港咧都可以揾到一啲好嘅收入，咁但係就儲咗啲錢就嚟咗英國，咁但係咧就點樣學都學唔到，咁嗰個言語嘅問題。咁呢一個咧，我係即係明㗎，
即係唔係話我啲英文好唔好嘅問題啊？呢一個我係明㗎嚇。點解咧？即係好似我而家咁，你要我而家喂學法文啦咁，唔係話我勤力唔勤力，唔係話我叻唔叻，係咪中學、大學畢業有冇呢個？呢個同 IQ 同你叻唔叻，同你係咪的起心肝勤唔勤力咧？有陣時咧係都唔可以成正比㗎嚇，因為咧好似我咁當然我即係好後生過你咁樣咁，即係逼住，尤其是嚟一個真係廣東話唔係好多人講嘅地方，咁住嘅地方完全都冇人係用中文講廣東話嘅。我40幾50年前嚟嗰陣時，呢度真係冇㗎。呢度唔係多倫多，唔係溫哥華。咁嗰陣時真係冇，咁即係冇辦法就逼。咁尤其是咧嗰陣時，即係可以話係即係50年前，咁咪真係後生係可以學得到，咁呢樣嘢係真嘅。咁你要我而家去學法文啦，咁哇，即係唔係唔可以，但係真係好辛苦，好辛苦，而且辛苦得嚟咧就真係未必學得到嘅，唔係話夠唔夠膽講啊，係真係學唔到，記唔到，嗰條脷捲唔到啦，就係唔到啊！真係唔得噶嘛。咁呢個我明噶嚇。咁但係喺呢一度咧，咁係咪逼住得咧？咁係即係喺我嘅即係好難噶。我唔可以話係一定唔得，或者一定逼下就可以啦。咁我真係好難嘅，呢個我要承認啦。咁喺呢一度咧就引致另外一個嘅問題咧，就係揾唔到真係可以傾得偈嘅可以用自己嗰個言語講嘢嘅人，咁即係呢一個咧就真係 vicious circle。你講咧聽嘅講唔係咁掂，咁你就話要融合喺呢度嘅文化，咁想識下人，咁但係聽又唔掂，講又唔掂，即係變咗咧，即係睇又唔掂，即係睇嗰啲咁嘅雞腸唔掂咁，即係又盲又聾又啞揸車又唔掂嗰陣時咧跛埋添咁呢一個咧就好大問題嘅。無論喺英國喺呢一度都好，咁係真係嗰個嘅生活圈子咧係好窄嘅，隨時咧冇憂鬱症咧都整到係真係。即係真係精神有憂鬱嘅，真係憂鬱症咁呢一個咧係好煩噶嚇。咁如果真係有憂鬱症去睇醫生又唔掂，因為嗰個醫生又係要講英文嘅。咁呢樣咧就真係即係惡性循環得好緊要啊！咁呢個咧我係明白㗎嚇。咁所以有一啲咧，如果真係頂唔順咧，佢哋冇辦法係要回流翻香港咧，先至係自在㗎。咁呢樣嘢亦都係真。咁因為呢度一路發酵出去啊！因為自己喺香港人好多咧，就喺呢一度嘅生活圈子咧，都係揾翻香港人。咁呢個亦係真嘅。咁係啦，當你嘅生活圈子淨係翻香港人，唔係喺其他嘅圈子嘅話咧，無論工作社交咁真係是非多啊！咁嗰個圈子又唔係大喎，咁真係你識一個真係個個100個都識得你噶啦。咁嗰個圈子係好細嘅，咁所以是非咧就好多嘅。有啲乜嘢拗撬嘅話咧，就成村香港人都知嘅。咁呢一鑊好結啊！即係如果有人唔中意你個嘜頭嘅話咧，哇，唱衰你係又好，唔係又好真新聞又好，假新聞又好，一唱衰你咧，你又要自辯咁，哇，辯得起嚟咧又唔掂啊！咁越拗咧，就越唔掂啊！即係越嚟咧就好似係
冇料啊，越冇面咁樣，咁啊真係好唔掂啊！咁啊，頭先已講抑鬱啦，而家仲要俾人懟背脊咧，就仲抑鬱得多啊！咁呢個亦都係明㗎嚇，咁啊仲有一路發酵出去，咁見到咁多人真係哇，真係唔掂唔掂咁啊，想去舒緩下啦，去下第二度啦咁。咁如果你喺香港咧，喂，長週末又好，乜嘢即係有多幾日假期，咁啊走咗去日本即係叫翻鄉下啦，咁啊得嘅嚇。但係呢一度你話喂，我要去日本啊，咁喺加拿大好，喺英國我要翻去日本啊，哇！呢鑊好結喺英國啊仲結啦嚇，喺我呢度都算係好一啲，都唔係好噶啦。咁啊話喂，翻唔到鄉下喎，即係日本美食又唔得咩？話又真係即係呢一個可去就去不得啊，咁啊唔得啦，咁又抑鬱多啲添嚇。好啦，到你喂真係揾工啦，咁你喺香港，無論你係咪大學畢業都好啦嚇，尤其是係大學畢業或者係即係做開文職啊，做開白領嘅，去到英國好多咧就話做倉，咁做倉係絕對唔係衰嘅，頂得順啦，唔係話好好啦嚇，咁起碼咁有啲嘢做啊，即係可以有啲入息咁嚇。咁但係嗰個問題亦都嚟啦，喂，我以前咧喺香港啊做文職嘅，而家咧就做藍領啊做勞動工作，咁好多香港人。即係睇下做勞動工作嗰啲真係好委屈自己㗎，尤其是如果喺香港係已經係做到即係管理階層啊、中層啊嗰啲，而家咧你要我俾人點啊，仲要做勞動嘅咁啊，真係條氣唔順啊！真係，好似係即係自己做得咁衰啊，或者咧真係好委屈自己啊咁樣樣。無論你係大學畢業好，乜嘢都好啦嚇，係真係。好似覺得係真係委屈咗自己㗎嚇，即係已經係頭先講啦，已經係憂鬱咁，而家仲話要委屈自己咁啊，真係屈㗎嚇。有好多唔掂，咁老婆又好，老公又好，咁啊即係。傾得起嘅，咁啊梗係同老公老婆傾啊，咁啊老公又係咁生，老婆又係咁生，又係 vicious circle， 即係越惡性咧就越循環，越循環就越惡性嘅。所謂開解啊，唔單止開解唔到啊，嗰個結咧就越扭咧就越實，咁啊呢鑊咧就真係結得好結嚇。咁樣搞埋咧嚇，咁咪真係好煩噶，圈子又唔可以大嚇。咁有陣時因為香港人咧喺香港個個都係即係好醒好叻噶嚇，升職啊咁樣樣。咁我亦都聽見有啲人即係喺香港嚟講咧，如果係華人社會咧，就嗰個嘅即唔會係俾人睇到自己係被歧視，因為自己係即係歧視人嗰個啊。咁有一個片咧，亦都係講到，我喺香港嘅呢度啊，點會係升你啲黃皮膚嘅華人咧？亦都係有啲講到咧，係喂，我喺香港啊嗰陣時啊做嘢，我要升職啊，我都唔會升嗰班喺南亞裔嚟嗰班人啦，係咪啊？咁啊，點解人哋會升喺呢一度啊亞洲面孔嘅咧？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可以睇到一樣嘢，就係咧佢哋自己啦，即係有好多啦，係根本覺得
深一啲膚色嘅人咧，係即係唔可以升職嘅。佢哋喺香港，就算而家佢哋喺香港嗰時係咁諗嘅。咁嚟到呢度睇下自己，喂，因為我俾人踩低啦，係應該嘅，咁所以我翻去啦咁嚇。咁即係喺香港嚟好多，唔係全部啊，好多人咧都係仲有呢一個即係種族意識㗎，因為喺香港咁多年40年到咁係未經過一個叫做living in diversified society， 未喺一個多元化社會裏邊係生活過，唔知道乜嘢叫做多元化嘅話咧，係真係好嚟到呢度咧係好難頂嘅，因為見到哇乜呢度啲乜嘢膚色人都有啊！我睇醫生，喂隨時有個係南亞裔啊，有個非裔啊，喂佢哋得唔得㗎？咁仲有呢個咁嘅心態㗎嚇。咁所以咧就即係，喂，我唔歧視嗰班人已經好彩啦，而家人哋歧視我喎，咁啊已經好難講啦嚇。咁仲有即係喺呢一個咁嘅環境裏邊，係尤其是英國啦嚇，即係而家加拿大亦都係越嚟咧就越緊要嘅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嘅種族主義啊！英國啱啱上個禮拜啊，有一啲咁嘅大示威啦嚇，因為呢一個係 nationalism 啊，極右嗰啲咁嘅大示威啊，咁啊同呢一個即係親巴勒斯坦嘅又大示威，因為咧就係 Eurovision 嗰個歐洲啊音樂比賽嗰度開始嘅嚇，咁喂。呢一喺英國又好，尤其是咁就真係嘅種族白人主義嘅興起咧。咁對於有色人種話到明亞洲人，我哋香港咁樣膚色嘅人咧，都係有關係㗎嚇。咁係真係好唔掂㗎嚇，咁真係唔好以為喂我係揸 BNO 嚟㗎，我好過我威過佢哋㗎，咁真係唔好咁諗啊！咁但係有好多人亦都係咁諗嘅時候，加埋咧，如果自己嘅英文又唔係咁掂，圈子又細咧，咁變咗咧就真係越搞咧就越低啊！即係嗰個情緒係好低嘅。咁係啊，有一啲係翻去香港嘅，咁佢哋喺呢度咁只不過係當佢哋喺呢一度人生嘅5年咁過咗係經驗下啦，咁有好多翻到香港之後，哇！真係好啊！啲老友喺翻晒度啊！我又可以有好嘢食又可以平地咧，就有陣時weekend 走去即係北上消費真係好開心噶。咁係佢哋即係如果咁樣嘅生活係適合佢嘅咧，咁呢個咁當然。就一個人喂一生得個70-80年咁，你真係你而家用咗5年6年咁，可以經驗到一個你唔中意嘅經驗，咁唔好翻嚟啦。咁係好事，咁當係即係交學費學下嘢啦。但係咧，亦都翻香港嘅時候，我唔知啦。可能佢哋香港仲有樓，仲有可以揾到工。咁呢個係呢一個咧，當然你翻到去咁當然係自己點揾食咁樣即係呢個亦都要諗㗎嚇。咁喺呢一度嚟講咧，我就唔覺得。佢哋咧係敗訴呢個，但係咧可以講一句咧，就係當呢一個係一個嘅經驗咁咪希望大家就算留喺英國、留喺加拿大或者返去香港嘅都好啦，當係學咗一個功課啦。